Hello，就係咁突然咯，殺大家個措手不及。睇下先，用呢個啦。哇！好耐冇見啦，真係好耐冇見啦。Hello， 早晨。我諗住開一個好短嘅 live，一個鐘，差唔多。咁開完大家就可以啱啱去瞓啦，應該。食咗飯未？食咗啦，啱啱食完。無耐，半個鐘。有啲突然，哈哈，真係咁突然。Hi boss， 哇！我又係限定 boss。早晨，嚇我一跳。因為太耐冇見啦，決定想喺1月完前睇下可唔可以開到個 live， 幾時可以見面？Hello，Jasmine 姐姐，Dennis，同姐早晨，唔係咁講。好唔好玩上次 festival？ 好玩啊！第一次體驗，我覺得幾新鮮，幾新穎，同埋嗰一種 style 嘅衫，嗰種 stage 都係第一次咯。有機會想多啲咁樣嘅 stage， 我都 OK。我唔係同姐啊！笑死，咁突發，真係咁突發，罐頭都冇錯晒重點。Jasmine 妹妹係妹妹啊！我要食粟米，食啦。食啦。你完創科先見完你，星期幾日之前啊？我冇 filter 啦，我已經唔知用咩 filter 啦。面咁紅，因為 filter 嘅問題。我喺街嚟先台，我唔知㗎。10點半仲喺街，聽日唔使返工返學，我頭勁亂。今朝都返完工，我就冇理過我個人已經。睇下先。咁突然嘅，係啊，就係咁突然。見到彩蛋你撞到幾時？我係畀人撞嗰個咯，但係點解用開個 filter 冇咗？冇睇得聽演唱會咩？我冇睇啊，冇睇啊！有錢人先可以見480咩480？係突發後日考試，唔好睇啦，唔好睇我啦，快啲溫書，加油！學業緊要啲。做咩爆咩？有咩重點？冇重點今日。完全冇重點，同姐唔得，唔准咁叫我。1個月冇見，真係12月好似
就見咗嗰次食粟米粒啊！玩我豆豉鯪魚，屋企人食晒啦，又要遲到啦！聽日我唔係咁講，快啲瞓，我應該11:30都會完噶啦，唔阻住你哋，快啲去瞓，快啲唞。聽日射波唔返工，自製假期幾時有公開活動？要等 Idol Girls 佢 IG 公佈先知。想睇心心，心心。B B， 好耐冇見你 B B。琴日係唔係食咗公司出？食完我哋已經。今晚好嗎？除咗個人有啲亂，個頭有啲亂。我今朝起身幾多點呢？諗下先，9點幾、8點幾、9點幾、9點幾夾完個頭，定10點幾呢？唔記得，就冇再理過我個頭啦。已經係唔知想點。睇下先，錄完超級咁勁，咩檔我得啊？聽日咩做？聽日返工，個人單曲，同阿伯講，我要心心。好亂，唔得，個頭真係好亂，唔適宜 cap 圖㗎嘛，唔適宜任何。想見你，你唔嚟見我？專屬。OK，睇下先，有冇幾2個禮拜，想快啲做event。都好，今個月起碼見過一次，你上次見我已經係在3個月之前。Hello， 好耐冇見，幾時有公開演出？要等公佈啊！耐冇見，資料輯相，我會執㗎，我未出啊！我執完就會出㗎啦。我哋啊，我哋下次見，我哋下次見係幾時啊？另外7個節目出咗3首單曲，唔止啊，唔止3首啊！佢哋今日出咗新歌啊嘛，你聽咗未啊？茉莉 BB 你好，而家改口叫 BB 啦，係咪啊？茉莉 BB， 好唔信啊！上次見到仲拖手，勁開心咩？小心啲啊！出咗院冇耐，咁轉咗有睇下你講咩先？專屬風扇。點解我個唇膏係咁飛嘅？咁呢個得唔得？咁呢個 filter 幾好啊都，個口感變得咁好睇，哎呀，勁塌啦！完全係冇夾過嘅狀態啦，而家係。今日好靚女，呢個 filter 救咗我。點解會咁嘅？好震震，有少少掛住你添，少少咋？貓兒，雖然我隻狗喺度。
下先。Hello， Hello，Evan 哥哥，同姐好似靚咗，有 filter 就靚咗。Hi be friend hi， 4上去轉10點10色，哇！等下先，1、2、哇，3咁樣，我唔識啦。10好啦，做咗好多次，已經幾多點仲可以做咩？日日都靚好吧？各位 hello， 記唔記得我呢？記得啊！讀書加油！今晚幾點瞓？唔會好夜啦，我要大家都要早啲瞓，雖然係唔定嘅。整個 D 字嚟睇下，係咪咁樣啊？定調轉咗？Long time no see，好耐冇見。好耐冇見，好似又靚咗嘅，都係 filter 㗎咋，全靠 filter。加油，多謝你 Wendy 咪，我未知有啲時間啊，得閒我哋見啦 ，BB 我都想要專屬 pose。OK， 睇下先，冇夾都咁整齊，冇夾。我啲頭髮係好直咯，即係直到不得了嗰啲，但係我個人都棘㗎。早啲瞓啦！有冇睇 Blackpink？冇啊，冇睇。我上次睇已經係3-4年前咯，嗰次我就有睇。成日同阿 Sir 跳 cover， 你好咧，無啦 Q 佢出嚟。有冇睇咗張聖誕卡？我睇咗啊，多謝你。雖然我上次睇已經係10號。而家先入嚟，你做翻俾你。冇 feel 下仲靚，哇！我都想，多謝你。有冇聽謝謝你歌曲？有啊。加油，多謝。咩 BB 啊？佢我 BB 啊。係俾心機。有冇啲好啲嘅 filter 呢？都係你個有安全感啲。好攰咯，返完工半日。係我 BB。喂，做咩搶咗我個 BB？我呢？有記得每個人嘅 pose？ 哇！嗰陣見到係快速轉咁樣，超級掛住 you， 耶！會見㗎我哋，再等下啦。係咪 Anisa？ 關 Anisa？ 點解係 Anisa 嘅？點解冇話講到佢嘅？好 sweet， 大家唔好同我爭同意。我俾多次機會你講。呀！
先。返完工仲開，好休息。咪其實本身咧，我今晚係有嘢做，但係臨時咧取消咗，跟住我就返咗嚟食飯，跟住諗住沖涼落妝前開個 live 咁樣。今日俾難得有時間，但個樣已經係個妝已經係乜都冇噶啦。先下成個星期2日都有正到啊！我都想啊，我都想有2日 day off 啊！我仲想讀書，唔係即係讀緊書就唔係咁講。睇下先，我係咪都有專屬 pose 㗎？呢個你係嗰陣第一個話鍾意我做呢個 pose 嘅人咯，都好搞笑啊！聽日9點堂路過，呢幾年大家都攰啦，快啲瞓啦，快啲瞓啦！9點堂射波啦，冇講過咩都冇講過。Anisa 試水，唔係啊，唔係。我仲好後生㗎咋，同意叫你講多次。專屬 pose，唔嘥我，可以係咩？1點。9二堂，咩叫9二堂啊？9點堂，2點堂。哦，我雙下巴。係咪要講多次？唔可以再講。睇下先。Hi，hello。你之前有冇同 Wingzy 慶祝生日？首先 Wingzy 要出現咯。幾時可以見到 Wingzy 啊？我都掛住 Wingzy 啦。我淨係識欣欣 B。呢個 account。OK， 做俾你。呢個 account 淨係識欣欣 B。出咗到你唔會上 day off。出咗到會唔會上 day off 啊？好問題。我會上咯，但係我可以唔需要，唔係，或者應該我可以唔需要，但係我會上。我好似好奇怪咁樣講，我半日或者都夠我做噶啦。但係如果冇 day off 都 OK 嘅。9點10分9二堂咁搞笑嘅，點解係10分先開始上堂？俾多10分鐘你遲到。你個3月5，你嚟緊3月5號生日，我一定會整應援。好遙遠啊！呢件事3月，我唔想老住。等我仲後生下先。上個禮拜先見完 Wingzy。你有去嗰個生日會？我想講咧，即係 Wingzy 有一個生日應援喺旺中貼紙上，跟住我有一次行過啦，佢心諗點解咁大個 Wingzy 嘅咁樣？因為我先醒起佢個應援喺旺中，搞笑咯。好耐冇見，遲到要罰企1個鐘。你咁好遙遠，再講。我仲未生日，8歲生日啫嘛，怕咩？啱聽。不如你哋仲計得緊過我係咪？今年2月有幾多日呢？28日。就算生日10次，你都係 keep 住18歲。咁識講嘢。24歲都，喂，唔好爆出嚟，加埋10分。仲好後生。哎呀，
對女仔留少少秘密，真係唔好再爆出嚟啦！18歲，18歲，永遠都係18歲。快高長大，我想㗎，我想高㗎，比我高多幾 cm 我夠㗎啦。行往中又撞唔到你 BB，係真係緣分咯！我前幾日都撞到個 friend，跟住佢話認得我嗰陣係有啲受寵若驚。留記住㗎，同 B 生日。其實我個生日都幾記，因為我個 IG 名就係我生日咯。我應該係開 IG 之後咧，我係冇改過名咯。仲要我本來係一個唔用 IG 嘅人啦，跟住個 IG 係長期擺喺度㗎咯。就算你老，我哋都唔介意咁樣女，但係你唔會老，保持18歲。我哋都唔介意。我係咪有咩問題？因為我唔係好驚嘅。你會唔會同我一樣咁高先？幾高啊？啱啱中學畢業啫嘛。講唔出啦，最高就2米。我想有168咯，169、170、168啊，最理想係168就好啦。着鞋可能有。欣桐小朋友，嗨，我18，同我差6年噃，6年，即係12歲，你夠高㗎啦，仲想高？好想再高啊！我而家個身高係唔高唔矮咁樣咯，棘咗喺中間咯。叻㗎！我今年都要2字頭了，變咗最老嗰個。對比邊個先？168.5，咁我會4捨5入169咯。佢係嗰句真係你一定唔會老，保持18歲，勝你貴言。希望得你再快高長大就會高過我，我會好自卑啊！唔會啦，我高啲定 Anna 高啲？我高啲嘅，但係如果佢着佢嗰啲咁高踭嘅鞋，我應該就高唔過去咯。12歲意識到自己老了，唔好對比，唔好同人哋比較。個心呢個咩？心態後生就好後生㗎啦。同 B168我都係高過你。想買新鏡，點解唔話轉嚟卡？新鏡買啦，快啲買啦！呼籲大家使錢。我08年18歲。你講你18歲，我嚇死我12歲。但我記得好似真係咪有喎？我記得嗰陣有人話睇唔到920，買唔到 VIP 飛，因為未夠歲數。真係好細個 BB， 你好高，你都好高喎！我記得咁你覺得我似幾高？163？有冇開 Telegram 群組啊？我有一個 Telegram 嘅 group 咯。已經高我過我，係咩？唔係，高唔過，我高過你。easy， 你好 Q 講經，高唔過？你有話我加入啊？我覺得你應該高過我咯，167，過你有。BB 好高，好喜歡。係咪返工辛唔辛苦？使唔使輪班？返工辛唔辛苦啊？
返工一定有佢辛苦嘅位，會攰咯。或者可能我今日攰啲咯，我平時都還好。阿 Jess 鞋底有冇10cm厚？冇啊！有冇呢啲鞋？快啲 send 條 link 俾我，即刻買。不要說身高，真係唔好講身高年齡啦。間房主人會唔會突擊返嚟？唔會啊，佢唔喺香港啊。今日係菠蘿罐頭，太好眼力啦你哋啊！你都係呢個有安全感啲。個兩盒粟米100% 出場啦！即係冇人食過咯，即係冇人喐過咯。咩話？我似矮過你咩？你不思喺度嗎？定係我記錯？K。跟隊，我 miss 咗啲咩啊？辛苦晒，唔辛苦都最得意。好想見到你，下次啦，下次見啦。喂呀咯，要排隊打針啊，好痛噶喎。100% 出場率，必需品。粟米風不動，錯晒，重點完全係錯晒。唔食會過期，快啲食咗佢。我會幫你同我屋企人講噶。你鍾意雜邊？其實我雜邊呢係好睇過我乜都唔雜，但係我懶啊，同埋我雜邊嘅技術，即係一條馬尾嗰啲 OK 咯，但係成日出 show 嗰啲呢，整嚟整去呢，我紮完之後會好亂，你會睇唔出我紮咗啲咩咯。跟隊俾我打針，好痛噶喎，有心理準備。大家都打我都得。你講排隊打針，拳頭我都 OK。你再叫我咩啊？去後面排隊啦。覺得 Jasmine 係細心有耐性嘅人，睇情況啦。我會努力做一個更加有細心、更加有耐性嘅人㗎啦。痛到頂得，我要入醫院。大家都 M 底。前幾日 Tiffany 先開完 live， 我好似見到佢有開啊，但我入咗去好似好短時間，咁打我啦。俾你揀打針嚇，定諗下先，俾我打定係俾我打針？2選1，即係咁講。聽我名都知我 M 仔，真係。對你嘅初印象 Alice 嘅學生，跳舞學生，你 M 頭添。
加油啊！會支持你哋，多謝你。講同意未有拳頭食，同貓。你都有拳頭食啊？你個名邊有 M？ 點解咁講嘅？好奇幾大力？好奇幾大力啊？應該唔會想人俾我試下嘅。但其實我係睇落好大力嘅啫，或者可能係，即係或者可能你跳舞咧係會覺得我都大力咁樣啦。但係咧，我係可以，我細個嘅手握力咧，小學啦係得10咯，係誇張到細力到得10咯，係假象嚟嘅，全部都係假象嚟嘅啫。全部都係假俾我打，冇人揀打針啦。小朋友才做選擇，我全部都要，好痛好痛。打針冇咁痛，打針痛啲喎。今晚有冇宵夜？冇宵夜啦，啱啱食完飯，同埋近排食少咗嘢，係近排都食少咗嘢，希望快啲瘦啲啦。試下你幫我打針嘛，打我啦，冇問題嘅。Kiss or slap， 一定係 kiss 咯咁。其實你係咪全部都知我 Alex 個學生？我知咯，我唔知喎，我唔知其他，我知咯。打我受得起㗎，我受唔起啊！呼叫呼叫。你嗰啲咬痕仲唔夠咩？我有睇㗎。偶像女生過期新初形象，沒你請打我，有人想試喺呢度對頭，定係同必俾我打？走先，唔係踢就 OK， 拳頭 OK 嘅。踢邊度先？一嘢踢落個頭度，唔得。我隻腳啲筋都冇咁軟。好耐冇見，好耐冇見，真係好耐冇見。你下次會嚟見㗎嘛？我哋下次會見㗎嘛？我上一次見好似都仲要係920嗰一秒，真係嗰短短嗰1秒見到咯，以為你俾人打開。打完再醫返我就 OK， 我會派 wing 子出去。可以咬我咬痕都知識啲，唔係，等下先，唔係我 Fiona， 你仲未瞓？11點啦。嗱，講明先，咬痕唔係我嚟㗎，係你哋啊。不過佢有女友就係我。噓，唔可以爆出嚟㗎。欣希你邊個親戚？欣希我表妹咯。但係你係咪寫錯咗佢個名啊？嚟緊2月有活動，一定要去。你自拍做應援，我去嘅活動你都冇去，專注學業先啊！你2月得閒先嚟啦，真係得閒先嚟，學業重要啲，做好晒功課溫好書先嚟啊！如果政府派宵夜券，宵夜消費券，我會唔會食多啲宵夜？我相信會嘅。你隻腳好返啲未？我今朝咧
又唔小心又整親咯，隻腳又再痛翻少少。不過我相信過多幾日佢又會好翻少少噶啦。好頭痛，希望佢快啲好翻咯，我隻腳。哎呀！Fiona 你好，生日快樂！好似有啲遲啊，10月噶咯，已經1月噶咯，就係2月噶咯，而家先講。我知唔係啊，咩唔係啊？你係佢團友，咁你而家都應該瞓覺，準備聽日返學。Jasmine 寶寶係咪？我冇記得錯啊！認證旅遊嗰陣講咩旅遊，你同我講話唔好講㗎，唔係我唔講嘅。好像女生都遇見你，嚟啦，嚟我哋啲活動啦！哎呀，點解又係咁嘅？佢有拍拖，佢女朋友咪我咯，你唔知咩？但你已經有2個女朋友噶咯喎，咁樣得唔得㗎？又受傷，好好睇住，小心啲啊 ！OK 㗎，我得㗎。好冇說服力啊！呢句又整親，冇啊，同一個位啫，冇事。喂啊，又爭又整親，唔係，其實係同一個位嚟嘅，但係未好返。跟住我有少少又歪咗少少咁樣咯，冇咩事冇咩事，行到走到。小包包咩小包包？如果企得耐就唞下。我有啊，我今日企下咁坐下隔下咁樣咯。我會自己睇住自己。哎呀，好恐怖啊！點解無啦冇咗個 filter 嘅？OK，繼續。哎呀，係我最康復訓練，你真係要努力做好。我嗰陣真係冇做完手術，要堅持努力做康復。見唔到啊！咁等冇再返工時間嘅活動先嚟啦，得閒先嚟就 OK 噶啦。嚟啦，大家，我睇，冇啊，唔好打，千祈唔好打。先，喂，等等先，咪吧。Fighting。Jasmine 中學聽咩歌？哇！我中學真係聽 BLACKPINK 啦。嗰陣呢，我就係靜跛咗腳，跟住我嗰陣係啦，先跟住就開始聽 BLACKPINK 啲歌咯，覺得好好聽。嗰陣聽第一首歌係咩？Forever Young 係咪？好似係啊，佢啱啱出嗰陣，就係我跛咗嗰陣。休息多啲，我會噶啦。同一個位姐又加重咗，冇事。Jasmine 有25個偶像女生旅遊，好忙啊！聽日要輪椅出去了。哦？哇！我唔讀啦呢個，陣間我俾人打。哎呀，冇咗 filter 仲嚟。你真係想睇我冇 filter？我推 bubbles， 有人厭唔讀出嚟啦。我得 NB 一個女友，因為嗰個係老婆。點解會記得穿？無奈㗎。有冇玩過學界？我玩過排球嘅學界咯，好耐以前喺我跛之前，係啦。我都係先，又有人爆。晴天、陰天、下雨天，愛你愛到發晒癲。你呢一個
頭腦用喺讀書上面啦，唔該。諗埋啲咁嘅嘢，一邊翻工一邊睇直播，仲翻工，辛苦啦辛苦啦！大家唔好爭佢我老婆。你中意我中意食咩？我中意食咩？哇！呢排中意食麵，近排好似都少咗食零食。嘢飲，中意飲香蕉奶啊、木瓜奶啊、士多啤梨奶啊嗰啲咯，中意啲 creamy 啲嘅味咯。食啊蛋咯，好似好寒啊！而家越講啲嘢越寒。跳舞學咗幾耐？我係我細個咧係學過 jazz 嘅，跟住停咗，即係冇特登出去上堂再學咯。我去到係跛咗之後冇打排球，先走咗去學跳舞嘅。但係我啲跳舞咧都唔係學得好密咯，即係可能我上一排，跟住又唔上一排咁樣學下咁咯。學咗幾耐？冇咁計唔到。睇下先，冇2、5不都咁鍾意你。冇，你真係冇 pose 嘅，完全咁樣啦。咩老婆佢就想瘦瘦先係我老婆，邊個係瘦瘦啊？你係我女友嚟㗎，耶！豬咩？豬女友打。睇先，幾百人爭25個偶像女生。你又嚟？咩又嚟啊？加路不在 ，Kathy 都不在。有人會同返你講㗎，小心啲啊！你之前係咪讀Physics Chem Bio？我傳你唔係，我中學係讀 Physics 同埋 Econ， 本來有讀 Chem 嘅，但我 drop 咗，係一個完全唔 make sense 嘅嘢。我係咪成日都有啲 message 冇咗？點解我睇下好似漏嘢嘅？我會，咦？食麵首選蕎麥麵、冷麵咯，我中意食冷麵。諗起你今年你犯太歲，得閒亦少太歲補皮我，救命！我已經唔敢去幻想。嘉露係老婆 ，Jasmine 係女友。咁 Anna 呢？大家好，我哋係偶像女生一期生。大家好，我係 Jasmine。鍾意咩蛋糕口味？栗子士多啤梨。Jasmine 姐姐，我愛你啊！我想要你做女朋友好嗎？OK。有冇返過早安堂？我有返過啊。唔食豆豉鯪魚，我唔食㗎。唔係，嗰陣時係我唔食咯。其實豬柳蛋，點解豬柳蛋嘅？但係麥當勞我係唔食，我係要走蛋嘅麥當勞，唔好食啊啲蛋。做貓耳仔，狗 feel 下做貓耳仔。蜜瓜奶咁小朋友嘅，好飲喎，但係上次貪玩打排球整傷手俾 Anna 鬧，小心啲啊！永遠愛欣桐，點解個永字要打言字邊嘅？係咪因為唔係嗰個永遠嗰個意思啊？
點解唔係 drop physics drop chem？ 唔好問我，我嗰陣成個 DSE 嗰個咩 study break 啊，我淨係操 physics 卷啦，我同一份卷操3次都可以錯，我係唔知點樣 pass 嗰度，而家都我覺得自己好勁，真係好勁，我主要唔係理科人咯。點解我會揀 physics 嘅？唔好問我啊！有冇咩動漫鍾意？呢排少咗睇，有啲失憶啦。排球少年，守護甜心。近排我都係呢段時間先睇晒《進擊的巨人》咯，係咪有啲遲啊？睇下先。哎呀！Drop Chem 係明智嘅選擇，都明智嘅。呢個原來 Jack 生肖係馬，個歲數應該都計得出嘅。唔講啦，我鍾意食茉莉蛋糕，有個咁樣嘅蛋糕嘅咩？特子蛋糕正，我同意。Jasmine I 人定 E 人 ？I 人100% I 人。如果你 OK 緊邊個？你睇下上下面吓？我就見到你嗰個啫喎，仲有其他咩？你鍾意食甜味定鹹味爆谷？甜味應該係，我估係甜味，我都唔記得啦。蜜瓜奶咩小朋友好好飲，屋企大伯真係好飲。唔係即係蜜瓜奶、香蕉奶、木瓜奶，我係想講木瓜奶，應該係想講。點解呢個永打錯字永遠愛你？冇讀飽緊偷食會唔會好辛苦？辛苦㗎，我 year one 係辛苦㗎。嗰陣因為冇底啦，咁我哋 year one 係會教翻大我嗰啲知識嘅，跟住嗰陣係要係咁問人，同埋我都好早已經係日日去拉把接拉把咁溫咯，即係考試之前，好似嗰陣係癲到係考試前2個月已經開始接，就因為我唔識咯。下次大包燕麥奶你飲 OK。 排笑世一正啊，佢一講呢個名字即刻 get 到係邊個。下次送豆豉鯪魚唔得，唔識㗎，我唔識豆豉鯪魚，我信你打錯字。感覺會俾戀愛腦爆我，而唔戀愛腦應該作 math 真係。我覺得係遇到個好好嘅補習老師咯。我開頭呢，數學呢係得2嘅啫，跟住呢，佢同我都補到4啊5嗰啲 level。如果冇咗佢，我覺得我真係會唔得咯。可唔可以做守護甜心嘅人啊？你係咪 get 唔到？就係茉莉 Jasmine 蛋糕，我 get 到啊！守護甜心神作啊！到而家睇返都有初戀嘅感覺。我係抄人哋上面嗰個，係咪抄 Jazz on Toast 嗰個？你抄人真係冇呢個意思啦。咁個諗返上次俾加瀘州到醫院 Gabby 尋咗3日。小心啲，問咗靜住先。韓國嗰隻蜜瓜奶最好飲，對比邊一個牌子先？我哋 Hi Hello，但係我哋 Year One 主修咩科？我 Year One 主修咩科？我係主修大學主修 nursing 係啦。
話說藍色 con 好好睇，多謝。我要 CK 第一印象，佢真係有啲突然嘅，係啦，冇諗過係有人係真係睇 cover 去識我咯，同埋佢嗰陣都成日戴口罩，係啦。你是戀愛腦嗎？睇下先，如果我補習老師係你嘅話，我可以即刻去跳去5星星。如果呢個係真嘅話，我 OK 㗎。希望大家都5星星啊，可以。例如 Alpha， 想唔想知先？我係 Jazz 嘅戀愛腦，即係你有個腦係咪呢個意思啊？唔得閒。話說剛剛的星期日，我唔得閒嚟睇你表演，唔係因為呢個表演真係公佈得太突然咯，所以我覺得嚟唔到係正常咯。It's OK， 我等下次。哇！我真係想講呢，我左邊嘅眼皮呢，呢個月呢 keep 住係咁跳，啱啱又係咁跳咯。OK，繼續睇先。戀愛腦係加路 fans 咩？唔係戀咩聯合國咩？有咯，唔建議屈臭。我冇講過，本身就有女友，唔使問。咁唔通我問先嘅？上床幾時開始返總統堂？我出世嗰陣開始返，係啦，返到中學。我而家係好少返嘅，係啦，但係欣希係 keep 住有返。偶像女生創作，咩叫偶像女生創作？戴翻口罩算，點解啊？真係揾我補敗喎，唔係㗎，而家乜都唔記得㗎啦。讀到喊，真係我上次教你，我之前教你 keep 住背翻出嚟 ，keep 住溫咯。我同 Anna 都好 Q， 我帶 Anna 多謝你。可唔可以剩翻第9色㗎？9係咩啊？呢個？OK， 包好多嘢背，真係好多嘢背，真係要好肯背咯，揾方法去背咯。我都好專一噶喎。聽聞最得意唔睇下先，你哋撞咗 BP 所以見唔到。係喎，你上咗電視喎，啱啱上咗個模啊嘛。係咁調，證明你要多啲休息。呢度我會噶啦。左吉右凶，所以冇事啊！我啲 friend 啲人都係咁同我講，左吉右凶，希望真係啊！我琴晚都夢到俾 Jasmine 喺度鬧緊吓，咩夢？做咩我要鬧你啊？我溫柔噶，我都想 Jasmine 幫我補習。我鬧人好惡㗎，左邊跳係吉。如果 DSE 再你活動，我都會中意見你，唔得 DSE 重要啲，學業重要啲啊！合國係我 TG group 同佢 IG channel 名。我所以就係咪因為咁，我一直都以為呢個係錯嘅 fans 名。姐姐你好叻。上次背晒 call， 呢次背敗咯。晒 call 係可以背嘅咩？召喚 Anna 有冇見過欣希細佬？有啊，欣希細佬咪即係我表弟咯。所以甜心你中意邊個角色？係咪阿夢？我中意幾豆。其實我中意歌拜同幾豆，阿夢都中意嘅。應該我大個，我細個咧係中意歌拜多阿夢，我而家中意阿夢多啲嘅都係。睇下先，想俾我鬧？你個名要好好改一改啦。
大 M 人啊！男人一定好 Q， 晒 call 好玩。交翻俾 Anna， 召喚 Anna，Uncle。睇下先，係啦。捉到試下，建議捉我晒 call 邏輯。點樣捉你晒 call 邏輯？最高分係7，咁我捉你晒 call 邏輯。幻想唔到你鬧人係點，真係好惡㗎！我鬧人真係好惡㗎，可以好惡。地心冇啦。我都鍾意阿夢。應該會有人代你話畀佢知㗎啦。唔專一啦，唔專一啦。記鬥對你有咩意義？有咩意義？初戀。有。我覺得係甜美聲咧，其實唔係嘅，就係經過，係因為經過呢部電話，好似好甜美，其實實質唔係。我把聲都幾低音嚇。告白好正。我細個我會幻想咯，我有咁大撇金毛嘅長頭髮，但係實質金毛係一啲都唔襯我嘅。死啦！人入咗嚟，俾人捉到。係喎。QQ 又有鍾意阿童 Jazz 喺 live 上兩句，拜拜。嗨又有。你仲識？我識唔識珍惜？我識啊！實質都係睇落嚟。我開多陣，我11點半就完啦。咁大家就快啲去瞓，早啲唞，早啲瞓。原本以為可以瞞天過海，點知俾人拜拜咗。睇完就返屋企啦，完㗎啦，阿夢知㗎啦，阿夢係我老 best。你嘅頭金髮一直好好睇，但我呢個係啡色頭髮嚟嘅，從來冇漂冇金色嘅。好彩我專一，冇人會周到。你第二個卡我都知㗎，冇人周到。睇下先。咦？錄唔返上去嘅。11點半做功課，你快啲做功課啦！你啊，返幾多點學啊？今日笑話畀你講多次，你嘅聲好甜，真係假㗎？點解我錄唔到嘅？係咪因為1個鐘啊？相遇再嗌交，講嘢好狠。睇下先，你嘅意思我對每個都咁專一，真係？點解我真係會少咗啲留言㗎咯？因為話我知咩事啊？明天運動會早啲瞓啦。聽日加油跑步，出名專一，對每一個女仔都好專一。做畀你。真的假不了，假的真不了。把聲勁溫柔多 JPEG， 假㗎，都係假象嚟㗎。你個啡紅頭仲會唔會染？我想染啊！佢哋話唔襯咯，冇咗嗰句真係會冇，佢會自動幫我收咗啲句啦。我都出名專一。聽日考拜，我決定溫書嘅街有冇搞笑 filter？ 有㗎，一定有㗎呢個。我都出名專一，
大頭阿 B 唔得，你明點解啦？唔明我出名專一，第一次被捉嫌都慣啦。問過正主先啊。日日都咁專一，建議開 IDG 課。我着緊 hoodie。我正主就係阿童愛你，愛你。哎呀，大眼紅唇骨㗎，都讀。剛剛嘅特效好好笑，月巴都好專一。Love you, love you。我正主就係等緊你答，燒咗。我個 live 就係完㗎啦，有咩要就講啦。正主同 B， 我下次喺佢面前再問多你一次啊。你正主一隻手夠唔夠數？正主同唔知幾時先可以再見到阿圖片，唔知呢。隻人唔畀我就走㗎啦，就走㗎啦。下次見面希望有多啲機會聽到我講嘢。我呢個 I 人會盡力㗎啦。咁快完，開咗差唔多1個鐘啦。點解有1個鐘？唔知咧。好耐冇畀我自拍，幾時到我上電台？唔知喎，真係唔知喎。聽朝11點半嘛。Good night kiss。瞓覺啦。咩？曱甴定蜈蚣？你低調啲得唔得？笑咗。邊個嚟㗎？我都夠數㗎。我相信佢嘅答案每個人面前都會唔同。死啦！唔通仲有我唔知嘅嘢？完了吧，完啦！聽日要加油加油，拜拜，good night。早啲頭，我而家先睇，但我而家完咯。早啲瞓啦，拜到俾你專一，認證你專一。我會繼續掛住 U 的，遲啲見。最愛嘅係同 B kiss kiss， 拜拜，拜拜拜拜，早唞，快啲瞓啦〜